今日我哋去咗深圳華強北中海城軍上購物中心 Lollipop 嘅寵物樂園，呢度有唔同種類嘅動物，有蒙啊、刺蝟，我哋餵啲麥皮蟲俾佢哋食。哇！好驚，我驚佢咬我。阿蒙哥，我覺得咧，佢哋全部都好得意啊！滿足咗你願望啦。呢隻肥肥地咧就叫浣熊啦，咁咧佢都好中意食咧嗰啲麥皮蟲嘅。呢隻叫母子雞嘅嘢，當餵佢度跳喺度食嗰啲嘢。呢隻咧就叫細尾熊啦，佢哋咧好奇心係好強嘅，咁佢哋嘅樣咧就呆呆地啦，所以覺得好可愛。佢咧好中意玩我個水樽，喺度係咁舐。唔知咧係咪因為反光啦？但係佢咧，我都覺得佢好中意玩。佢不停咁玩，真係好似好中意咁樣啦。另外仲有羊駝、梅花鹿、青山羊等嘅唔同小動物喺度啦，會喺場裏面咧周圍走嘅，周圍等人餵嘢食俾佢哋食。呢隻咧就係雕啦，呢度可以購買嗰啲唔同嘅蔬菜餵料餵飼佢哋嘅。最開心咧就係可以同唔同嘅動物咧，可以喺度摸啲動物同埋餵佢哋啊！好，今集呢就到此為止啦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拜拜。